前3集我哋介紹咗有關無酬工作中嘅唔同面向，包括義務工作、深入發展興趣及職業探索活動。今集我哋將目光轉向一個經常被忽略但極其重要嘅群體——照顧者，俾我哋一齊走進佢哋嘅生活，了解佢哋嘅故事。我老爺又有病，又要睇住2個女，我又要返工，辛苦到我自己都唔識講。痕穿咗個頭啊，流咗成大灘血，我成身都係血。阿仔一路抹一路喊。何太現年68歲，2個女都係智障人士，大女已入住宿舍，照顧細女少欣嘅責任就落喺何太身上。何欣，我叫石美儀，我先生姓何嘅，咁我叫何太又得，美儀又得。學校咧就叫少欣媽咪嘅。我工作咧而家咧就係做嗰個家務助理嘅，做咗成30年啦。我有時做4個鐘，有時做3個鐘。做完之後咧，就翻嚟湊佢咯。就我放工之後，今次我就去買餸啦，買完餸就湊阿欣啦，同佢沖完涼之後，跟住煮飯啦。我先生又翻嚟食飯，咁食完飯咁我有時拖下個地啊，有時整下啲嘢啊，咁太攰啦，連地都唔拖啦，就係生活就係咁啦。我發現咗大嗰個同細嗰個都有呢個問題咧，我真係好似個天冧咗落嚟咁嘅，即係自己匿埋喊咯，即係喊完一籠啦，你冇理由坐喺度啊嘛，咁你都要面對，要照顧佢哋咯。有一段時間我仲要照顧埋我老爺，又要睇住2個女，我又要返工，我老爺又有病，咁你話辛唔辛苦啦？所以我都唔識講噶，辛苦到我自己都唔識講，我做到幾多得幾多咯。好在咧有個信仰，我哋有乜嘢都係祈禱啊，同上帝講咯。同人講咧係有是非啊嘛，同上帝講冇是非啊嘛。少欣嘅媽媽工作都有情緒低落嘅時候，但同時放工後仍要喺屋企照顧女女嘅日常生活。我試過一次帶佢去返工，佢突然間抽筋，我好無助。我唯有坐喺度搞掂佢先咯，所以我好多嘢我都唔做住咯。試過幾次噶啦，已經係咁噶啦。阿妹試過一次，佢斟水返學，我湊家姐落去搭車，佢抽筋痕埋呢個梳化呢度，痕穿咗個頭啊，流咗成大灘血，冇人幫到我。對面嗰個睇住嘅嗌救命都冇人理我，我成身都係血，抱住佢，佢暈咗噶啦，已經。我廚房我煲緊嘢，我仔驚到係咁震，咁我話阿仔你放心，定啲。我話你帶家姐落去上車先，我湊阿妹同阿妹入急症。阿仔慢慢一路抹一路行，到時我女仲喺急症嗰度，我老爺打電話俾我，阿嫂話你而家喺邊啊？我話咪喺醫院咯，阿妹喺醫院嚟。唔得啊，你翻嚟啦，我唔舒服啊咁。哇！我話我點翻嚟啊？呢個要我睇喎，一日未食過嘢，由朝到晚都未食過嘢，都係睇住佢2個。你話嗰剎那，你話邊個幫我？冇上帝，我哋邊個幫我？就係上帝幫我。照顧家人冇薪金，但就要用一生嘅時間付出，未必有頭銜嘅認同，卻默默成為一個家庭嘅守護者。呢份工作無價噶喎，我哋真係要做翻我哋做母親嘅責任，要照顧佢哋噶喎。我期望佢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咧就唔好咁暴躁啦。最緊要佢自己識得照顧自己啦。到自己年紀大嗰陣照顧唔到，冇辦法啦。阿欣你攞對筷俾嘅話，佢就識攞到俾我，我就好開心啦。唔係好要求好高嘅啫，我期望佢係健康，期望佢抽筋唔喺佢身上。我就呢樣最重要。人哋成日叫我，佢識得行啦，返工放工啦，我係唔放心㗎。佢由幼稚園到而家，我每一日都要湊佢嘅。點解咧？我就第一驚佢喺馬路抽筋，驚佢嘢咧俾人蝦佢，我保護佢。我唔係大啊，上帝偉大。希望個個家長都唔好放棄自己啲仔女啊！每一位照顧者背後都有一段獨特故事，佢哋無聲付出，不圖回報，只因對家人嘅一份愛與責任。
照顧係一份無酬嘅工作，卻係最值得被睇見嘅愛。耶穌喺我個身度幫助我學笑恩，俾我抽筋離開，一覺瞓到天光。